開飯啦！咦，有啖靚湯飲下。嗱，屋企有小朋友嘅咧，有冇試過攞啲豆仁膠嚟煲翻啖靚湯咧？我仔咧晚黑咧，佢瞓覺嘅時候咧就容易硬被，咁啊白天運動咧一出汗又容易攝親，話好易領嘢㗎。所以豆仁膠你真係攞嚟看門口啦嚇，全家大細都啱飲㗎，而且咧佢食起身個口感又幾好，處理方法都好簡單嘅。將啲豆仁膠平鋪喺個碟度，放幾片薑片落去去腥，水滾之後咧隔水蒸佢8分鐘，然之後放入冰水入邊泡發1晚。你睇下泡發出嚟幾靚，記得將啲豆仁膠喺中間剪開佢啊，清洗乾淨啲內膜，咁樣就唔會腥㗎啦。嗱，我咧就中意攞啲豆仁膠咧搭配下啲羊肚菌嚟食嘅，家陣嘅天氣就特別啱啊！瘦肉飛好水之後咧，加入洗乾淨嘅羊肚菌、豆仁膠、蓮子、茯苓、時實、淮山，放2粒蜜棗添，燉盅燉佢1個鐘就得啦。味道好，大人細路仔成日飲都冇問題㗎。除咗豆仁膠之外，喺15號朝早嘅11點鐘，我哋仲準備咗好多嘅靚花膠俾你㗎，你千祈唔好走雞啦！